好，咁呢個係中二 circle 嗰課嘅問題啊。咁咧佢又俾咗個直徑你啦。咦，跟住 measured 喎。咁啊諗翻起 measurement 嗰課啦。咁哇，仲唔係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出場？好啦，咁諗到呢度冇問題嘅。咦，咁呢個揾個lower limit 啦，就係 least possible，即係最細嘅 lower limit 啦。但係 area 喎，點算咧？突然間好似斷咗片咁，個腦海諗唔到嘢。咁啊，個同學仔咧。我就一路教住佢啦，咁啊叫佢諗翻 area 個公式先啦。area 教咗係 pi r square。咁咦 diameter 其實同個 r 咧，個 r 咪即係佢嘅一半咯。咦，咁我哋層層推進嘅話，其實都可以揾到個 area，但係就冇我哋即係可能上學期學 measurement 嘅時候咁直接啦。咁所以第一步揾個 MAE 先啦，maximum absolute error 就係1乘翻1/2啦。咁0.5 cm。咁嗰個 lower limit 啦，因為揾最細嘅 lower limit of 嗰個 diameter 啦。咁係幾多咧？就係40減翻0.5，就係39.5。好啦，咁然之後咧 lower limit of 嗰個 radius， 咁就係39.5除翻2。哇！呢個撳機先。39.5除翻2就係19.75 cm。好啦，咁所以咧個 least possible area of the circle 就係19.75。咁二次方啦，乘翻個 pi。咁撳機乘個 pi， 咁就係1225 cm square 嘅。咁如果份卷係3個 significant figure 咧，記得就轉翻做1230。如果佢有寫要to 3個 significant figure 嘅話 ，OK。B part， 咁 B part 咧，咁其實 A part 如果真係識咁樣層層推進落去咧，B part 就唔難做噶啦。因為咧，其實呢個咧係咪1288？咁我哋而家有個 lower limit 啊嘛，咁我哋揾埋個 upper limit 咯。咁個 upper limit 咧就係將所有嘢倒翻轉計一次嘅啫。咁會計到係幾多咧？個 upper limit 或者係最大嘅 area 咧，就係計到係1288.2嘅。咁咧呢個咧係明顯係啱啱好大過咗嗰個1288 cm square 啦。咁所以咧最後咧就係 yes 啦，1288 cm square is possible。好，搞掂。